從前咧有一對夫婦咧，咁佢哋想耶耶嘅時候咧，咁就會用洗衫嚟做暗號喎。咁啊，唔好俾啲外人估到佢哋想點啊嘛。然後咧，咁咧，但係有一日佢哋鬧咗交喎，鬧到咧完全唔想理對方。咁咧，媽咪唔想同爹哋講嘢，咁但係爹哋咧有需要喎，好想要。咁咧就叫仔仔同媽咪講啦，就話：喂，你同媽咪講咧，我啲衫好污糟喎，好需要洗衫。咁仔仔就同媽咪講啦：媽咪，爹哋話咧啲衫污糟咗要洗衫啊！咁媽咪仲嬲緊嘛，仲嬲緊嘅時候咧，就同佢講啦：洗衣機壞咗唔使啊！咁樣啦。咁咧，但係過多幾日咧，咁媽咪咧就有需要咯喎。咁咧就同仔仔講話：喂，你同爹哋講咧，話個洗衣機整翻好啦，可以盡情咁洗衫啊！咁然後咧，好啦，仔仔就同爹哋講啦：爹哋，媽咪話個洗衣機整翻好啦，可以洗衫啦。跟住爹哋咧就同仔仔講話：啲衫我洗好啦，我用手洗乾淨晒啦，唔需要勞煩個洗衣機啦，唔使客氣啦。